so much to the poltergeist. 我哋而家喺高雄機場，今次嘅目的地咧就並唔係淨係呢度，第一餐咧就會先食咗上次冇得食嘅青花椒，然後就會揸車落台南噶啦。而家台灣仲係可以抽獎㗎。一離開航站樓就好感受到南部嘅天氣係有幾咁正啊！真係好熱啊！啱啱航站樓咧去租車嗰個位咧就要行一段仔路。我哋揀嘅呢一間租車公司咧，其實就係大家平時都好熟悉嘅呢一間。今次陪伴我哋呢一個台灣之旅嘅車啊，大家都係記得每一次收到架車嘅時候咧 check 清楚 condition， 已經覺得台灣最好嘅除咗係風景啦、食物之外咧，人情味都係非常之好噶，又會同你傾下偈啦，講下天氣啊。阿波啱啱只係想落車問多佢哋一個關於青花椒嘅問題啦。佢哋4個同事跑出嚟同我哋認證話係好食嘅。其實今朝早餐都未食，頭先喺飛機度有掛住做嘢就冇食到個飛機餐。睇咗佢哋官網啦，青花椒其實今日都好似係幾多位嘅，所以我哋啱啱就即時上網做咗個 booking 啦。而家出發，呢架車超新淨，揸咗1萬都冇，跟住佢又有 CarPlay， 好方便啊！好好啊，住呢區嘅朋友，呢度有 Costco 啦，然後轉過去有 IKEA 啦、家樂福，仲有呢一個台旅影城，好肚餓。